邊好多稱呼啊！呢啲變幻球嚟嘅，真係從高而落曲序高飛曲序啊！哇！呢啲咪就係以前嗰啲衝力射球，係就係呢只，似係啦係嘛？都似似地。哇！真係攞命啊！都逼到古圖奧斯有一個幾靚嘅撲救啊！咁又開個越長啊，會唔會？多球冇問題啦。好啦，仲有30秒。好啦，迪布尼成場冇好戲做過，右邊有一個好靚嘅，冇錯，俾過嚟梅利亞，中間盧卡古等緊你，佢話後邊搞掂，絕殺成功，沙迪尼啊！哎呀，日本隊真係慘啊！諗住咧最後機會係佢哋咧角球，點知斬埋嚟咧俾古圖斯接到，碌個波出嚟，跟住咧就俾對方打反擊，咁樣仲要俾比利時贏埋喎！好慘，真係，哎呀！真係想講好唔抵，真係好唔抵。但係呢個反擊就係得一次，今日比利時得一次做得咁好嘅快攻。迪布尼成場波冇表現，梅利亞走到位，後備入替沙迪尼識得把握盧卡古，故意留俾佢。啊，首先古圖奧斯抌得出嚟快，當時已經係93分半㗎啦。迪布尼好大，後邊3個追佢，佢右邊有一個好空嘅，佢俾個波真係妙，好妙。但係唔使帶啲啊，梅利亞盧卡古係有心留嘅，盧卡古射嘅話咧，我相信川島永志已經準備好就撲落去㗎啦。佢漏咗，同埋盧卡古個斜線走得好好，個斜線一拉開咗咧，就有空位咧，可以傳個地波出嚟。呢個波就真係好多啱啱遇着剛剛啦，即係迪布尼突然間冇推甩，然後梅利亞突然間傳到球靚波，盧卡古又漏得到，沙迪尼又出現到。